簡約嘅裝修風格咧，俾人嘅感覺咧就係比較溫馨簡約，心情咧係比較喜悅少少嘅。今日呢套咧景觀都係特別靚嘅喎，係可以睇到田野景啦，同遠處嘅山景、河景嘅，而且仲係一個靚樓層電梯嘅27樓，106方全新精裝修，未入住過㗎。呢套房咧喺我哋雅居樂萬象郡二期嘅呢邊地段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喎，因為樓下咧有公交總站啦，有香港直達車啦，仲有我哋嘅食肆一條街啦。呢個廚房都係超級大，因為佢揼咗生活陽台，所以咧係擁有一個超大嘅廚房嚟嘅。我哋房間呢邊嘅景觀咧都係好靚嘅，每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遠景，而且房間咧都係夠晒闊，都有飄窗位贈送啦。後期咧都係可以擺到1.5米或者係1.8米大床咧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我哋可以睇翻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咧，佢都係整咗乾濕分區嘅，而且呢度咧都係有個推拉門嘅。主人房呢一邊嘅話咧嘅飄台位睇出去咧，都係同主陽台一樣咁靚嘅景觀嚟嘅。所以話你想住高層又要景觀靚嘅，咁不妨過嚟睇下呢一套啦。咁呢一套目前嘅首期嘅話咧就係14萬，月供嘅話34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手做業主噶啦。後期再添置少少家私電器就可以啦。阿睇嘅鋪頭咧就喺雅居樂萬象郡2期呢一邊嘅，對呢邊嘅房源咧都係非常之熟悉噶。如果你係關注呢一帶房，不如揾阿睇過嚟睇樓啦。